開始啦！你做 experiment，你講一講呢個。呢個係咩嚟㗎？條橋 volcano 佢而家做緊咩咧？而家係咪準備有啲煙流出嚟啦？係咪你營造一個火山爆發嘅情況啊？係。咁入邊有啲咩啊？baking soda 同埋 citric acid 喎。咁我哋一啲酸性同鹼性撈埋一齊，咁睇下加水會做成點係咪？好啦，咁唔該你啊，科學家。我驚啊！驚啊！點啊？做咗一次啊！嚇？火山爆發緊啊！哇！原來火山爆發好恐怖㗎，會溶落你條褲度㗎。呢條